係聖節愛揾到啊，請大家一齊讀啊！以弗所書第6章第1至到第4節，一齊讀。你們作兒女的，要在主裏聽從父母，這是理所當然的。要孝敬父母，使你得福，在世長壽。這是帶人調教你佢的誡命。你們作父親的，不要惹兒女的氣，只要照着主的教訓和警戒，養育他們。請大家繼續。真係天父上帝，我哋感謝你，我哋讚美你。我哋阿爸父，我哋呼求你。唔係我哋有咩好，但係藉着耶穌基督嘅血買贖我哋翻嚟，俾我哋與阿爸父神和好，又稱創造天地呢位神為我哋嘅阿爸父。主啊，求你親自嘅幫助我哋，向我哋每一個兒女嚟到顯現，對你每一個兒女説話，好叫我哋愛我哋阿爸父更多，深深嘅認識你。不但止我哋要認識你，我哋嘅家人、我哋嘅兒孫、我哋嘅仔女都要認識我哋阿爸父，要愛我哋阿爸父。我哋感恩祈禱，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頭先咧，我哋已經讀過呢一個，我哋再背翻過去箴言嘅22章。頭先主席同大家一齊嘅睇到箴言咧，佢點講咧？第6節，佢話教養孩童，教養孩童。我哋每一個人咧做父親咧，都有我哋嘅細蚊仔，我哋有我哋嘅兒女。你有冇想到？哇！我中意呢個爸爸，呢個爸爸又醒目，又靚仔，又賺錢多。我揀呢個做我爸爸。有冇人邊一個未出世嘅時候揀你嘅爸爸？有冇啊？冇啊！所以我哋知道咧，我哋嘅父親咧，唔係你揀，唔係我揀，係阿爸父賜俾我哋嘅。當我哋阿爸父賜俾我哋呢位父親咧，我哋有咩要做法咧？我哋要做翻我哋做兒女嘅責任，因為唔係你揀選你爸爸，係神特別嘅愛你揀選你嘅爸爸，做你嘅爸爸，你就要聽在地上呢個爸爸嘅説話。佢話教養英文咧，我講得好比較我中意啲咧，就係點樣？係 train up，train 佢，即係好似一個教練咁樣，教練嚟到教一個人，或者跑步又好，或者彈琴又好，或者唱歌又好，或者游水又好，或者做一樣嘢，佢要 train up。你知道在呢個訓練嘅時間、教你嘅時間咧，係需要一段時間嘅，唔係一教你就成功嘅，係嘛？唔係一教你咧就少嘅，亦唔係一教你咧你就聽，你就會明白，你就唔會做錯嘅。所以呢一個教咧，亦係可以講話係有花時間，你又花你嘅時間，嗰個教你嘅人亦要花佢嘅時間。聖經又講話教。不但止要教，又要養喎。有啲人咧，淨係一把口教，但係咧冇以身作則。我哋做父親嘅、做母親嘅咧，我哋要以身作則，用我哋嘅行為嚟到表現。因為咧，你嘅行為、你嘅表現咧，仲犀利過你把口。因為你把口講嘅，同你所做出嚟嘅咧係兩樣嘅，你嘅細蚊仔咧好快就知道啊！呢個爸爸或者呢個媽媽，佢所講嘅係咪真實嘅咧？係唔係從心裏邊教我，或者佢咁嘅教導咧係出於愛心嘅教導咧？呢爸爸或者媽媽係好惡，喐下咧就打我嘅，所以有好多時候咧，孩子咧就算
到到咧都記得爸爸幾時打我，佢好恨心去打嚟到咧我話打死你咁啊！咁呢啲嘅仔咧就會記得呢個爸爸嘅教導，即係打都雖然講話唔係話打死佢嘅口氣、語氣同埋個態度都係好緊要，所以我哋要以身作則，同埋我哋嘅行為、我哋嘅態度、我哋嘅語氣咧都係好緊要嘅。我哋要教，要耐心嘅教，做父親嘅要耐心，同埋咧亦要花時間去教。我睇咧一個事實咧，一個人唔知點解嘅事實，我都聽聽。佢係點講？咁咧有個仔咧，知道一個爸爸咧就唔係好花時間同個仔咧嚟到生活嚟到去教佢或者同佢一起玩一起去街一起生活嘅。咁咧成日都掛住做工嘅，好勤力去做工去賺錢，去養佢，佢話要勤力啲，賺多錢嚟到維持家計佢。咁呢個細蚊仔咧就有日問個爸爸：爸爸，究竟你賺錢幾多錢一個鐘頭啊？個爸爸咁怪嘅，唔通又想問我攞錢啊？關你咩事啫？我賺幾多錢，你細個唔關你事係咪？都唔想講喎。咁後來咧個仔咧就再問啦：爸爸，你究竟一個鐘頭賺幾多錢啊？咁後尾佢講咧，佢話賺50蚊。賺50蚊人。佢爸爸可唔可以借我25蚊？咁話：哇！你做咩？啲細蚊仔借25蚊嚟做乜嘢喎？你又唔係買咩嘢？佢要借你借俾我，都只係講住個爸爸咧，就借25蚊俾佢喎。咁咧，個爸爸俾咗佢25蚊，咁個細佬哥咧就去佢個櫃桶嗰度咧，就攞咗25蚊嘅。咁佢將呢50蚊咧交俾個爸爸，爸爸呢50蚊我俾你嘅，我希望你咧可以呢個週末咧嚟到同我一齊花1個鐘頭同我去打波。個爸爸聽你心都有啲慚愧喎，係咪賺錢咁緊要咧？定家庭緊要咧？你有冇花時間去同你嘅仔？真係有好多時候咧，假如你猛咁顧住你嘅生意或者顧住你嘅工作咧，唔去同你嘅仔一嚟到溝通嘅時候咧，淨係為咗父親節咁樣先同你嘅仔一齊，其他都唔見人嘅。一早咧7點鐘去開工，到佢翻嚟嘅時候咧就望住你 TV， 一句都唔講，或者好攰。有冇咁樣？個仔真係好渴望同個爸爸一起生活，同個爸爸一起嚟或者打下波或者行個公園或者去邊度去玩咁樣。所以咧錢嘅問題咧，細路哥都有知道。所以另一方面咧，第7節咧，聖經講話富戶本合同嘅。欠債的是債主的僕人，就講到錢嘅問題。你點樣富啊？梗係有錢嘅問題。假如你認為你賺錢係最重要嘅，家庭冇咁重要，冇把另一方面冇講家庭都唔重要啫。對於阿爸天父咧都係唔緊要嘅。我今日唔使翻工，樣樣都妥當咧，我就翻下嚟但係其他咧就唔去拜堂啦。我嘅賺揾錢係好緊要，所以在呢一個聖經裏邊教養兒童咧，第7節咧即刻講到話富貴同埋富戶 ，riches 同埋 poor。跟住成日掛住係賺錢，覺得錢就係你嘅神，錢就係萬有，錢就係你自己一切所追求嘅。
覺得睇書好緊要咧，你個仔無形當中咧就會學到，就會睇到，哇！原來我爸爸係好緊張錢㗎，一個錢都唔放過㗎。係，佢係勤力，但係睇錢咧睇得好重，斤斤計較。呢個錢嘅問題咧，我哋做父親嘅咧，亦要當我教養嘅時候咧，要教養我嘅孩子點樣嚟到在經濟上嚟到點處置，同埋在呢個花錢又點樣緊要，唔好樣樣花，或者咧好多時候咧，我哋睇到話啲父親啊、母親咧賺好多錢咧，個仔咧就好易花錢嘅，買乜嘢都係冇所謂嘅。但係咧呢個方面咧，你要在理財同埋經濟同埋節約嗰方面咧，都要教導你嘅孩子。我哋咧，我家姐個女係初一嚟做工咧，咁或者做到你知唔知喺大學嘅時候咧，你第一知道大學咧，你會發覺咧，大學嗰度咧好多啲bank 啊，其他好多 bank 啊，好多銀行咧叫嗰啲細蚊仔咧，叫嗰啲大學生咧去申請 credit card 信用卡。咁未使錢，未識賺錢咧，就已經呢個世界呢個社會咧就教佢點樣嚟做欠債。假如你喺屋企咧，你唔教導佢唔好欠人債，咁我計個女哇咁易嘅。你譬如話買100蚊嘢，佢淨係叫你俾5蚊雞嘅喎，或者俾20蚊嘅喎，咁好易係咪？咁但係咧，我記得我家姐同佢女講，佢話你唔好以為咁易嘅。你你攞去一啲錢咧，少地咧，你加埋利息啊、利上利啊，一日咧100蚊啫，唔止100蚊嘅。係啊，買12好多錢嘅。咁所以咧，在呢一方面咧，教養孩童不但止啊，另一方面咧，你要教佢錢係咪咁緊要？你要依靠全能嘅阿爸父，佢係嘅供應者。你要教到邊一個人係供應？假如爸爸成日喺度錢，唔會依靠神，唔會將神擺在第一位，將金錢嚟到擺在第一位咧，咁嘅時候咧，將來咧，佢哋咧亂咁揈錢，或者唔識得理財咧，仲陷入嗰個陷阱嗰度。係咪陷阱咧？聖經點講啊？欠債嘅係債主的僕人，呢個好緊要。你係咪有自由身咧？定你馬到嚟到去借到咧冇力量還咧？我爸爸就係因為借錢中間人借上借咁樣咧，就係令到我全家都窮。後來咧佢就話：一有錢咧要還清，你哋個個使錢咧睇住個袋有幾多錢，你先使幾多錢，同埋咧仲要留低一部分添，唔係使盡你要儲埋錢，你有咁嘅本事你先去買嘢，唔係咧諗住100蚊啫嘛呢件衫，或者呢件嘢咧50蚊啫嘛。我用 credit card 慢慢供，就係變咗做呢個債主嘅僕人，永遠都不斷。我真係知道咧，有個姊妹我識得，哇！佢真係咩都差啫。我唔知佢差幾多啊！我識到佢嘅時候佢話齋銀行嘅 credit card 25000蚊喎。人哋點樣幫助佢咧都冇辦法，呢個工啫越嚟就越失效，因為佢淨係俾少錢，想俾多啲嗰人咧都已經冇辦法啦，係咪？所以我哋不但止要教養我哋人好好地以身作則，話俾佢聽邊一個係我哋嘅供應者。爸爸在地上係供應，但係爸爸都要仰望天上嘅父嚟到供應我哋。
邊個係你嘅神，邊個係你嘅父，你要知道認清楚嘅時候咧，你教養你嘅孩童咧就係走當走嘅路。佢話當走嘅路，有啲路唔行得通，有啲路係死路，有啲路咧係掘頭路。我記得咧，去坐船嘅時候咧，或者一個大船就好嚇，去到一個港口嘅時候咧，佢係需要一個大水一個船仔嘅，就要帶佢入港口。點解要帶佢啊？就係因為呢個大船一大，另一方面咧唔知道邊一度有岩橋、岩石，邊一度係淺水，邊一度係行得通，邊度係行唔得通。佢有個叫做派人，有一個導航，係嘛？咁嘅時候咧，佢會知道，佢會教你咧，你會避免唔好撞到呢個岩石或者呢個潮石，呢個喺底下睇唔到㗎。所以船咧最怕啦，仲有咧喺由上去加拿大呢個加沙嘅時候咧，你又睇到個 iceberg 睇到冰山咧。冰山上面啊，仲多嘅，但下面咧好大嚿石，好大嚿冰石，好大嚿冰咧，你都睇唔到㗎，係嘛？咁咧所以要好小心。爸爸就係咁啦，爸爸就好似導航咁樣，教你佢。爸爸已經經過碰咗釘，話俾你聽。所以咧，我爸爸咧好我有一個爸爸都碰咩釘。同埋學咗咩功課咧？佢成日咧都同我哋仔女嚟分享嘅。佢嘅失敗佢又講，佢嘅成功佢又講。但係有啲爸爸以為，哎呀，我失敗嘅嘢唔好同仔女嚟分享啦，好似好醜咁啊！但係我爸爸唔係，好嘅佢又講，佢自己嘅失敗嘅正亦講，使到我哋做兒女嘅咧，我哋就唔會再行翻爸爸所逼嘅自己，係咪？所以我哋咧要在神嘅面前要謙卑，我哋要聽父親嘅話。所以咧箴言咧係好多時咧，佢話我兒，你翻嚟睇下，我兒你要聽我話，要側耳聽我話，要遵行我嘅話語。我兒啊，你要將心嚟到歸我，眼目睇住我嘅道路，係咪？咁所以咧，我做父親嘅。我哋要教育你要以身作則，有個肯犧牲、肯花時間同你嘅仔女。我好感謝主啊！有次聽到阿 Sir 講佢爸爸做嘢，為咗呢個單身嘅父親咧，係點樣啊？好誠心，同埋將神嘅道、將基督嘅話語嚟到教佢。所以佢一個信心好堅強，同埋呢個根基亦係好穩固。因為從小嘅時候咧，爸爸就將主耶穌嘅話語、將聖經嘅話語嚟到教佢。你問教科學都係暫時嘅，但係假如你將神嘅道嚟到教養你嘅孩童嘅時候咧，呢個聖經點講？當行嘅路嘅時候咧，教佢，佢就會走。呢個就會到到東北天嘅，所以咧我哋好感謝主啊！阿租咧成為一個模範嘅爸爸，教養佢孩子。另一方面咧，上禮拜二咧，阿碧慈咧又講佢嘅見證，我哋亦感謝主。呢個父親又係單身嘅，咁一間咧佢點樣啊？佢無論做咩工咧，做好辛苦啊！夜晚翻嚟咧，佢話：我一定要趕住翻去煮飯俾個仔女食㗎咁講。細個你又要煮啊，爸爸日頭去做工，夜晚就翻嚟煮飯，又要洗碗，又要擺餸，又要煮，又要洗衫，咁啊好多嘢。佢日拜年就工作喺度見證。咁我話：哇，真係唔怪得呢位爸爸咧，真係成為我哋嘅好嘅榜樣。人個肯犧牲，佢話我有一點咧，我好安慰。佢話一點咩安慰咧？就係話咧，佢個女仔咧都係好生性，讀書好勤力。睇到爸爸咁辛苦，爸爸咁
咁樣嚟到努力，係為個家庭，係為嗰個兒女嘅幸福嘅時候咧，仔女真係好生氣。我感謝主，我俾全體的同埋今日阿蘇同埋玲玲，我哋咧都睇到咧呢兩個父親，我哋咧睇到咧真係父親咧，當你擺上自己，當你肯花時間你個犧牲嘅時候咧，你個仔女會睇到，成日睇到，咁嘅時候咧就會報答嘅。咁嘅時候咧，我哋知道咧，早就到老都不偏情，佢會好。第一點就係咩啊？我哋教養我哋嘅孩童，最緊要認識呢位真神，認識我哋嘅主耶穌。當我細個嘅時候咧，同埋就算帶我嚟咗美國啊，我爸爸咧，我個個重複，但係咧佢點樣啊？每個禮拜六咧，都將我哋五兄弟姊妹咧聚埋一齊，要讀聖經，要祈禱。佢就話：我唔理你點樣。最緊要去尋求神先，因為你尋求神嘅人，什麼好處都不缺，係咪？咁所以咧，佢就以身作則，每一個禮拜六咧，都不但只叫我哋讀聖經、祈禱一齊全家人啊。跟住之後咧，佢咧自己用銀荷包嚟到請我哋五兄弟姊妹全家，咩就去食餐啊。佢雖然係賺嘅錢唔多，但係咧佢都用佢自己嗰幾蚊嗰啲少少嘅錢嚟到俾我哋大家同佢享受。呢個時間咧就係有個融洽、有個交通嘅時間。你有花幾多時間同你嘅仔女交通？你要同佢哋講，就以身作則。所以今日啫。教養孩童喎，係孩童。當佢細個嘅時候，你教佢嘅時候就入心啦，一路嘅教，一路嘅train up，一路要有花時間，花你嘅心思嚟到教佢。咁咧，我係好感謝神，我哋五兄弟姊妹咧都係可以講得話認義，我哋係站在神嗰邊嚟到一齊嘅服侍主。呢個咧就係主耶穌俾到我哋嘅，就恩典唔係我哋有咩嘅好處。我哋又睇翻我頭先讀嘅以弗所書第6章，係喺274頁。呢度點講咧？你們作兒女的，呢講話你哋做仔女嘅，邊個唔係做仔女啊？個個都係做仔女，係咪對你講㗎？係咪？我哋個個人都有個父親，有個母親，我只係今日先睇到㗎。所以佢話你哋作兒女嘅，要在主裏聽從父母。嗱，呢個就係在主嘅，就係根據神所教嘅嘢，係在主裏邊咧要聽你嘅父母，聽從冇係有obey，要聽佢嘅話，係在主裏邊神嘅教訓你要聽。父親要藉著主嘅話語嚟到去教訓佢嘅兒女，呢個係理所當然嘅。所以咧，我哋知道咧係最緊要嘅一件嘅事實。而且我哋睇到咧有度咧就係點樣啊？點樣教啊？究竟我哋咧喺呢個申命記申命記咧講得好清楚，幾時教點樣教。申命記梗係你都你翻開一樣可以翻開，唔係咧你聽我讀。申命記嘅第6章創出利民申，第5摩西五經最後嗰個。佢係第6章嘅第4節，以色列啊，你要聽耶和華我們神是獨一的主，你要盡心盡性盡力愛耶和華你的神。第一，神講話我係神，你要盡心盡性嚟到愛我，要聽我嘅話。第一就係要聽，以色列啊要聽，呢聽係好緊要，聽神嘅話。當我做父母嘅，聽神嘅話，然後咧神又點講啊？我今日所吩咐你的話，都要記在心上。佢
所以父母親首先要將神嘅話語藏喺心裏邊，要記起。舊約就係提嘅話，也要殷勤教訓你的兒女。殷勤喎，唔係九時九喎，好似頭先英文講 train up 喎，要盡你嘅所能，盡你嘅力量，殷勤嚟到教訓你的兒女。無論你坐在家裏，行在路上，躺下起來，都要談論。嗱，幾時去教佢啊？唔係淨係禮拜天帶佢去禮拜堂做主日學咁就算數啊，交差啊？唔係喎，父母親佢嘅責任，尤其是父親啊，佢話。你要殷勤教你兒女，你無論你坐喺家裏，即係在屋企呢個環境當中，坐喺屋企啊，你要教導佢。行路一定要教導。所以咧，我哋去旅行啊，或者坐車啊，咁咧我爸爸又講嘢啊，時時講嘢。我爸爸好中意講嘢，路上又講樣，你哋路上有冇同你嘅仔女傾偈咧？在路上啊，亦要講神嘅話語，要教導佢哋，甚至咧躺下瞓覺啊，已經攤咗喺度啊！哇！呢個路就咁囉嗦啊，坐喺度又講，行又講，我又要瞓覺，我已經攰啦，仲坐喺度攤喺度，你都話要教佢，係咪？咁咧神就話：當你躺下，就算每一個人躺下。你都要教，仲有起來，哇！你早起身喎，又要講嘢，又要將神嘅話語教佢喎，唔係你點解要盡心盡性盡意盡力啊？係咪？你就係話坐喺度喺街中行緊路，搭緊巴士又好，揸緊長途車又好，10分鐘齋你都要講論探出耶穌基督嘅大愛。神嘅恩典，數算神嘅恩典，係咪？咁咧，然後咧，佢又話路上咧躺下起來都要談論。大家講，無論你坐在家裏，行在路上，躺下起來，都要談論。好暗沉啊，好長氣啊！我記得我爸爸就最長氣啊！我就算我出咗啲移民嚟咧，我解釋先嚟嘅，到我啊呢度有古仔。anyway， 咁啊我咧就寫信咁因為正係得我有工做啊嘛，咁啊我去做工，咁啊都係95蚊，我家姐俾埋5蚊我，咁啊我哋兩個夾埋100蚊，咁咧就寄錢翻去香港喎，幫助家計喎。我爸爸咧。次次咧寫信，佢仲話佢寫信咧，寄信咧要去到香港嘅飛機場寄啊！佢喺度好煩添。其實點唔係啊？我相信咧，呢封信咧都要應該去郵局度慢慢裝歐先要寄嚟美國噶嘛，係咪？佢又話佢以為咧喺飛機場咧，呢封信咧係搭飛機嚟，即刻俾你。但係仲有咧，你知唔知我爸爸講乜嘢啊？又係好長氣嘅，好似呢度你坐行路搭飛機又好乜嘢都好啊，一日一讀啊，你要愛主啊，要讀聖經啊，要祈禱啊，就係三幅被。我成日講三幅被人都賺。佢就係咧，成日講咩？叫做話你要讀聖經，你要祈禱，你要愛神，你要去聚會。唔好停止聚會，就係咧封信咧。我同我家姐講，喂你睇下，你可以試過實，佢唔使寄嘢嘅。every time 每一次佢寄咗出嚟咧，冇嘢講嘅啫，係我媽媽寫出嚟咧都有啲嘢講㗎。邊個又點樣做啊？點樣嘢啊？呢個又發生咩事情啊？咁啊媽媽又好詳細講，但係爸爸咧又係咁啊。可能封信給福音。就點樣？佢就係你要祈禱，要讀聖經，要停止，唔好停止聚會，咩就係咁樣。
其實神都係咁教嚇，你要強氣力，你唔好話以為唔強，因為咧都咁樣講咧，好似假裝。我爸爸話假裝，你知唔知點假裝？香港起屋係中意係假裝㗎嘛，木嘅有木，咁咧佢就冇一次咧就係假裝式啊，祈禱讀聖經，祈禱讀聖經嗰嘢，嗰日啊問我家姐退休做咩？咪去日拜堂咯，日頭做咩？咪讀聖經咯，咪祈禱咯。哇！乜咁悶㗎你？你直情講係乜你咁悶㗎？咁煩㗎你？就今日俾我爸爸假裝祈禱讀聖經去聚會，讀聖經聚會。我哋呢幾個仔女咧就係咁啊，祈禱讀聖經去聚會，唔好停止聚會，唔好要咁咧，就係神俾我哋。而且又係根據聖經，而家要讀下聖經，申命記，神自己咧都係對我哋咁樣講法。咁咧，然後咧佢又話，也要係在你手上為記號，將神嘅話語，將佢嘅律法係在你嘅手上為記號。仲有啊，戴在額上為經文。你知唔知猶太人啊？佢哋有黑帽，又有一個盒仔喺度寫住神嘅經文，要愛神。又要寫在房屋的門框上。你知啊？門口你一入去門口，你睇到哇，要愛神喎，要盡心盡性盡意盡力愛主嘅神。一入門口，呢個房門嘅門框上，並你的城門上。你進城又係睇到神嘅話語，又係睇到主耶穌嘅吩咐，咁咧你就會去到一個地方，也城邑又大又美，非你所建造；有房屋咧就裝滿各樣嘅美物，非你所作；有各城嘅水井咧，非你所作；還有葡萄園、橄欖園，非你所種嘅，而且係得飽足。神嘅意思要我哋吃得飽足，就係點啊？我哋要聽神嘅話。我做父親嘅就要引導孩子嚟到敬拜，即係真誠。另一方面咧，我睇下耶利米書咧第7章咧，你唔使翻，你梗係聽我講耶利米書第7章第18節，佢點講咧？個孩子檢柴，父親燒火。孩子去執柴啊，但係邊個點火咧？父親點火 ，initiate 嗰個火啊，帶頭啊。當然呢啲父親咧係做錯咗，點解咧？呢個做錯咗咧要點啊？佢孩子檢柴，父親就燒火，婦女權面作餅獻給天后，又向別神妖戰祭惹我發怒。假如爸爸咧做得唔對咧，佢點火做咩？你要戰嘢俾天后啊！個媽媽整個餅咧就俾個天后啊，一個 Queen of Heaven。OK， 咁咧嚟到俾係向別人嚟到燒香拜呢啲咁嘅。但係我要做咧就係呢個話點火嘅問題。個孩子係執柴啦，但係邊一個起頭作用咧？係爸爸。所以爸爸就好重視佢話：哇，咁重嘅責任啊！我想下有冇要唔要做爸爸？有冇做爸爸啊？未生仔之前咧想有冇想做下年就生仔咁多問題，咁多責任啊！你結婚生就生啦，係咪？有冇邊個爸爸未做爸爸之前咧上過爸爸課啊？點樣教仔啊？點樣養仔啊？有冇啊？冇啊！我都未見過一個真正有呢一科啊，爸爸課。大學呢個有個爸爸課，等啲爸爸咧知道點樣做嘅，做爸爸。但係咧呢個世界乜嘢科都有個爸爸課嘛，係咪？咁咗爸爸咧就亂入中亂入撞啦。所以咧，你唔好講話爸爸都有錯嘅喎。
所以冇怪爸爸，哎呀，爸爸點解係咁樣咧？我咪會指教我做啊！爸爸都係學嘅，佢一路生你都係一路學，一路養你都係一路學嘅。所以你唔好揾完全嘅爸爸，呢個世界就冇㗎。完全嘅爸爸就係只有天父，就係呢個阿爸先係完全嘅。你做爸爸嘅要照着天父阿爸做嘅，你點樣做，咁就啱啦。咁你教育到嗰啲仔又學到你，啲孫又學到爸爸學到阿爺，一路上嚟，係咪？所以爸爸係點火嘅，爸爸係嗰個引導嘅工作係好緊要㗎。唔係咧，哇亂入嚟嘅，爸爸嘅責任好重嘅，你要以身作則。咁你話唔得咯？我而家啲仔女20幾30歲上大學啊，我孫都有啦，我點解要搞翻掂我啲仔啊？有冇想過？咁唔緊要，神話而家都未似，你咪為佢祈禱啊！你咪以身作則，你自己首先信耶穌先，首先要聽道先，首先要學習點樣，你要做一個好嘅阿爸天父嘅仔女，神嘅仔女。咁咧，我哋可以睇到咧，約伯記嘅約伯記咧，呢個約伯呢個父親係點樣樣咧？約伯記第一章咧，講到咧，約伯一清早起嚟第5節嘅下半段，約伯記喺627頁，佢話他清早起來就係講到約伯清早起來，按照他們眾人的數目獻燔祭，因為他說恐怕我兒子犯了罪，心中離棄神。約伯常常這樣行。約伯咧就俾我哋有一個模範，一個 sample。約伯原來佢清早就起嚟啦。你有冇清早係睇作？清早嚟到辦你嘅事情，定你一清早就去敬拜神，為你嘅仔女嘅前途嚟到禱告，好怕佢哋得罪神，好怕佢哋犯罪。呢個係約伯佢嘅心情，所以神咧就話佢係完全人、正直人，係敬畏神、遠離惡事嘅呢一個爸爸。完全，耶穌叫我哋，你要完全像天父嘅完全一樣。神俾我哋嘅標準，我哋要像我哋嘅天父。咁咧，所以咧，當約伯清早起嚟嘅時候，佢冇做咩事？第一點，佢尋求神。第一點，佢就係為佢嘅兒子為佢嘅女兒嚟到禱告。佢呢個7個仔3個女10個仔女喎，都好多係咪？咁咧嚟到為佢哋點名嘅禱告。我唔知道你哋有冇日日為你嘅仔女點名禱告？我已經曾經同你哋分享，同埋曾經勉勵過大家弟兄姊妹，每天都要為你嘅兒女們禱告。我就係睇到個爸爸媽媽，我裝下佢，因為佢閂埋門禱告啊。究竟個爸爸媽媽做咩？啊，原來佢點名為我哋兄弟姊妹禱告，為我哋嘅家人禱告，為我哋嘅仔女禱告。你要點名為佢禱告。當你知道你將你嘅孩童擺喺神嘅面前，你就知道神會養活佢哋。神會帶領佢哋就通達嘅道路，佢哋就道路鳩不偏離嘅 ，OK？所以我哋咧要清早起嚟為我哋嘅孩子們禱告。對你隔離嗰日清早起嚟為我嘅孩子禱告。清早起嚟，點咧？你要為你嘅孩子禱告。但係另一方面咧，我哋就喺耶穌嘅身上咧學一個功課。耶穌咧自己喺約翰福音書咧第5章咧，約
約翰福音書第5章係132頁。佢點講？19節，耶穌對他們說：我實實在在的告訴你們，只憑着自己不能作什麼，唯有看見父所作的，子才能作。父所作的事，子也照樣作。明白？睇住啊！就算耶穌咧，都要有個三步，佢嗰個標果，佢呢個標準就係咩？就係天父上帝。耶穌話：我沒有行一件事情係按照我嘅意思去行。我睇到我阿爸點樣做，睇到天父上帝點樣做，睇到天父上帝點樣講，佢有多次講啦。天父上帝點樣做，我就點樣做，明咩？你哋又係，我哋嘅標準係咩？我哋嘅標準就係神，我哋嘅標準就係天父上帝。耶穌基督自己係神嘅兒子，佢都自己實實在在講俾我哋每一個人聽。佢話只憑着自己不能作什麼。父親啊，今日你係不能作什麼？你有冇認定你係不能作什麼？嗱，父親日自己對自己講：我不能作什麼。不能做什麼？咁你既然唔能夠做啊，你係咪要依靠住人一齊？依靠呢個天父上帝啊？係咪？咁所以咧，你既然承認自己不能作什麼，你就會依靠神。自己以為好巴閉，自己以為能夠做咧，唔需要神咧，神係擺埋一啲呢隻古老嘅嘢。咁咧你又唔見住神嘅話語，但係耶穌點話？耶穌基督佢話：我係靠到自己，我不能作什麼。好多時候我自己都講，神啊，我真係唔知道點做，點樣牧養教會，點樣帶領弟兄姊妹，講啲乜嘢，我天天都尋求神嘅旨意。我話神啊，你講乜嘢我就講乜嘢，我睇到你點樣做我就點樣做。耶穌基督自己話：我不能作什麼，唯有看見父所作的。你有冇睇見？呢個屬靈嘅眼睛有冇睇見？你嘅阿爸父究竟做緊乜嘢？佢嘅心思意念，佢嘅重點喺呢度。阿爸父嘅心思意念點樣啊？約翰福音書第3章第16節，神愛世人，呢個就係阿爸父嘅心。神咯，呢位偉大嘅神，呢個阿爸父愛世人，甚至將佢嘅獨生子耶穌基督俾咗我哋。係嘛？咁呢個咧，一個阿爸父你認為嘅時候咧，你唔會乜嘢都自己揦埋，攞取佢，係咪？俾一個正常嘅父親咧係俾嘅，唔係自己揦埋一齊，乜嘢都俾，甚至將佢獨生兒子高俾咗我哋。所以我哋睇到阿爸父嘅愛世人。我哋每一個基督徒咧，亦要睇到神既然愛世人，對於人嘅認為係咁緊要。你有冇睇到你身邊嘅人，佢仲未得救，佢嘅認為係好緊要？你有冇為佢禱告？為佢呼求咧？呼求阿爸父，睇到父親所作嘅，子才能做；父所作嘅事，子也要做。所以我哋每一個人要聽神嘅話，睇住神自己耶穌基督做我哋嘅標準。所以我哋咧有一句話語咧，我爸爸就最中意嘅，可以講話最中意嘅聖經係咪？約書亞記。約書亞記咧，佢點樣講咧？24章。24章，佢自己喺15節嘅下半句嗰度講話：至於我和我家，我們必定侍奉耶和華。係喺295節，舊約嘅295節。我想你大家揾到嘅嚟到宣告呢句話語，嚟到大家一齊講好冇？約書亞記24章
5節嘅下半句，295頁，呢個約書亞講嘅，呢個我爸爸又叫約書亞多數，佢好中意呢句話語，所以喺佢嘅墓碑裏面上面咧都係寫咗呢句話語嘅，希望成為每一個人嘅祝福，每一個人嘅禱告，每一個人嘅宣告。啊！大家一齊讀。至於我和我家，我們必定侍奉耶和華。大家再一次講。至於我和我家，我們必定侍奉耶和華。即係話，我同埋我嘅仔女，我孫兒，我一家都要侍奉神。所以何弟兄咧，佢任離開世界嘅時候一句話，佢想點啊？想全家嘅嘢，阿雲啊、平啊，全家個個信耶穌啊！就好似呢個約書亞嘅心願咁啊！至於我和我全家都要侍奉呢位真神，明唔明？我再一次講，至於我和我全家，我們必定侍奉耶和華。請大家低頭，請大家一齊站立嚟到禱告。真係天父上帝，我哋感謝，我哋讚美你，願你嘅話語深深嘅藏在我哋每一個心裏面，改變我哋每一個人，更加嘅像我哋天父上帝，教導我哋點樣嚟到教導我哋嘅孩童，指引佢哋當行嘅路，叫佢哋唔好走錯。主啊，感謝你讚美你，俾我做一個聰明，又做一個敬畏神嘅基督徒，我係敬畏神嘅仔女，以致我哋嘅教導，我哋係不同年嘅。主啊，求你幫助我哋花時間與阿爸父神交通，更花時間與我哋嘅仔女嚟到交通。主啊，有花時間清早起嚟，為我哋嘅兒女，為我哋嘅孫兒，為我哋嘅後代。我哋佢哋嘅生命，佢哋嘅救恩，佢哋嘅前途嚟到禱告。主啊，佢幫助我哋今日聽道嘅人也行道，幫助我哋盡心盡性盡意盡力嘅嚟到愛主我哋嘅神。我哋感恩祈禱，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阿門。